願望實現咗之後，一定要做呢件事。如果唔係，好容易得罪神明。好多人去問啊，師傅，我拜神啊，我許願啊，得咗啦，係咪一定要還願？我就勸你就一定要做。舉個例，去泰國四面神咁樣，佢就好靈驗啊。但係我可以講，佢真係比較小氣。假如你許咗願咧，你唔去還願咧，我講俾你都幾頭痛啊。求人咧，你唔使去多謝人都冇禮啦。啊，如果求神你連願都唔還嘅，就抵佢罰你啦。咁呢樣嘢大家心知啦，好唔好？咁係咪一定要翻去原來個神明嗰度呢？正常嚟講呢，你喺邊度許願，你係正常去翻個地方係啱嘅。咁啊，但係有陣時呢，冇時間呢，都可以揾翻有呢個神有嘅地方去。咁只不過你心理自己覺得需唔需要咁解嘅啫。同埋還願，我教你一個方法，唔好亂咁去講。一陣間還願嘅時候又話送車送樓啊，咁冇呢就大件事啦，係嘛？咁你只係一樣嘢，我翻嚟。我會酬謝神恩，買支香又得，買個水果都得㗎喎。咁你有錢就買多啲靚嘅嘢咯。最緊要有心去拜。師父有一個好嘅建議俾你哋，最上等同最好嘅還願咧，其實你做多啲好事，俾神靈見到佢冇幫錯人，嗱呢個係最好嘅。